大家好啊，今日是10月21号星期三，今日港股有啲特别，大家望落去见到个恒指好似有啲突破，今朝早嘅时间更加之俾佢都吓一吓嘅，因为有点而系冇谂过个市喺呢一个嘅时间可以有啲即系比较好嘅表现，因为今日个恒指曾经都升过上去24,900呢啲水平，咁都要同大家叫拆解一下个情况啦，因为今日其实几特别嘅。因為今天我想很少可呢，你說個叫是即是逐邦的恆指可以說叫是即打上去啦，做好啦，是不靠隻騰訊，不靠隻阿里巴巴的，那靠哪一隻呢？靠隻好三面口的，就是隻藥明生物2269。有沒有什麼特別的原因令到它的股價即是爆上呢？其實係都係啲大膽報告啦，係咪？咁但係我想指出一點嘅，或者係我喺呢段嘅時間啦，稍稍同大家講解一下呢個藥明生物做啲乜嘢。因為呢一樣即係佢做嘅嘢啦，你可以話咧係而家一眾嘅一啲生物科技啊，啲新嘅醫藥股裏邊咧，我比較覺得啊，易去理解一隻嘅藥股，亦都可以話咧之前嘅時間。即當我研究了它之後，我覺得這隻藥股是 OK 的，所以有些人問我買哪一隻藥股的話，我都說買藥明生物，這個意思。好了，不說那麼多，講解是做什麼。很多公司呢，譬如說做一些我們說很多生物醫藥的公司，或者我都不是說這一樣的，很多醫藥的公司可能它要做，可能它出一隻新的藥的時間，它要做一些測試的，即係究竟可能你的藥可能本身你可能話係要醫治某啲嘢咁計啦，咁通常你係要試佢噶嘛，即係試下得唔得噶嘛。咁但係通常咧喺呢個試嘅過程裏邊咧，佢要揾第三方，即係揾一間公司去幫佢，就係話試下呢一隻嘅可能呢一樣嘢係咪真係有呢個嘅功效咧？咁佢揾第三方啦，而藥明生物正正就係做呢個叫第三方呢啲嘢啦。即係有啲嘅公司可能你或者係做嗰啲藥公司啦，要做啲研發嘅，或者做啲嘅嘢要證明得唔得咧，就揾佢做。咁所以大家試諗一樣嘢啦，喺翻過去呢一年嘅時間，大家不斷有好多嘅公司都可能係研發一啲同呢個叫係即係話啲冠狀病毒相關嘅嘢嘅疫苗啦。咁你要揾人做啲 testing 噶嘛，咁你咪要揾佢哋咯。咁所以你可以話點解？藥明生物嗰個嘅業績啊，個業務比咧咁強咧，就呢個咁嘅原因啦。咁所以你話佢股價咁樣升發上去咧，其實係值得佢咁升嘅。當然估值咧係貴到傻噶啦，但係因為最主要就係話有一個嘅叫係憧憬啊，一個概念啊。咁所以佢股價咧可以咁強，有呢個咁嘅原因。我其實你話我自己咧嗱，你都好老實、好坦白嘅。佢公司不斷之前咧，每三個月減持，即係個公司個有啲嘅大股東咧減持呢樣嘢咧，我係好唔 buy 嘅，亦都一路覺得就係話咧咁樣做法咧，其實係有問題。但係當我係開始研究下呢啲板塊嘅時間咧，我會覺得佢呢個概念係真係勁嘅。咁所以我先話即係之前嘅時間啦，大家問親我藥明生物，即係有啲朋友會問呢一隻嘅藥股點睇咧，我都話 OK 嘅。咁不過就今日呢一下嘅急升，我覺得係升得比較誇張嘅，咁所以冇咯。我反而覺得就係可能未來呢一段短嘅時間，因為都係計日子嘅啫，夠三個月到咧，我驚我又會有出現有機會啦，有啲減持行動會做。所以大家啊，不過上一次減持我唔記得咗係邊一日啦，咁我可以出得翻嘅。不過就既然咁樣升發上去，我就覺得唔需要咁急去買住。咁都講翻個大市啊，所以咁講話一樣嘢先，因為今日佢急升咧，幫個恆指都貢獻咗大概65點嘅，其實唔係少嘢嘅。咁而其他啲嘅佢新經濟股份啦，咁其實就真係好個別發展啦。即係你見今日咧，反而就騰訊啊，即係阿里巴巴咧，其實彈唔起嘅，反而係小米啊、美團呢一啲，反而嗰啲做得比較好，係啊，反而嗰啲比較 OK 喎。咁冇啦，即係跟住我會覺得其實，當然你話而家仲追唔追只阿里巴巴咧？好多人都有呢個疑問，同埋有一樣嘢嘅，
這個我都想講少少萬禮集團呢一隻嘢。咁嗱，我知道坊間或者甚至乎好多朋友都對呢一隻嘅股，呢一隻嘅新股即係 IPO 啦，好期待嘅，好期盼嘅。咁我見有即係好似今日嘅時今朝早嘅時間啦，可能答一啲封煙啲問題，有啲朋友直情話：哎，好唔好將一揸住啲貨，可能沽曬佢，就走去預備抽只新股，抽啲只阿里巴巴買金服咧，買集團咧。我覺得又唔需要嘅。即係記住一樣嘢，螞蟻集團佢本身個 market cap 佢嗰個嘅估值佢唔係低，而亦都可以話咧，佢嗰個嘅叫係嗰個估值嗰個 size 啊，佢唔係細只嘅。咁所以按道理，其實你話你去估計有冇機會可以爆升上去咧，其實好難嘅事。即係你諗下，當你間公司係講緊係譬如假設啦，值15,000億嘅，係15,000億啊，你有冇可能升一倍啊？一間公司由15,000億變咗做30,000億啊？其實我覺得，當然呢個概念問題啦，我覺得難嘅。你話由1,000億去2,000億，可能我覺得係即係感覺上面就冇咁誇張啊。但係由15,000億變30,000億嘅話咧，就一件好誇張嘅事。咁所以我覺得你話買集團啦，咁其實我有睇佢嗰本上市文件，即係一個係即係 P 嗰份文件，我都攆過一輪，因為都有好多訪問要做，同埋都要做一啲功課啦。呢只嘢，咁我攆曬噶啦。論業務的前景我又覺得是 OK 的，我們可能等下星期等他有那些的即是那個招股價那些我先有那個股值呢一次跟大家再分享一下，但是不要對他有太大期望，還有那個息呢印象 我所知暫時透露一點那個孖展息呢一點都不便宜，所以大家抽的時間要想清想楚，下星期就跟大家再談一談好不好。咁但係我反而覺得如果你有個市本身到呢啲位咧，到而家你話第24,700度啦，我會覺得你冇要當個 range 係24,000至25,000咯，即係呢一段嘅區間度上落咁樣咯。咁所以某程度上而家個呢啲位咧，唔好太過進取住啦，等啦。同埋美國嗰壇嘢咧，都真係越嚟越古怪，即係你講阿 Trump 嗰個競選嗰樣嘢咧，真係而家見啲民調咧，我見有啲民調而家講緊話，即係當然因為今次嗰、那個即係我諗叫美國當地咧都好矛盾，即係你呢、這個啊呢次嘅選舉咧都好壁壘分明啊，咁所以有嗰陣時嗰啲嘅嗰啲民調顯示咧好爭好遠嘅，咁我見有個最新嘅民調顯示話，其實而家拜登係領先緊咧，可能都係3%多嘅啫，再過多一晚又唔知，因為大家都知而家拜登嗰件事件都。即係佢仔同嗰個電郵門嗰啲事件咧，搞到而家好複雜啦。咁再做報睇啦。咁但係變相之下，個後市嗰個變數咧更加之大。所以我會建議翻大家都係嗰句啦。到呢位唔好再追貨住啦。調翻轉有貨嘅，真係睇下你啲咩貨。你話揸住好似阿里巴巴呢啲咧，咪揸咯。但係未有貨，如果想追嘅話咧，反而而家既然你話只。買金服咁受歡迎啦，咁咪寧願買只380先咯，買你港交所嗰個咯，因為冇個你諗下，你而家到300蚊呢啲位咧，我當假設啦，你睇301啦，好未？302好未？但你諗下301嘅時間，佢只不過係升多講緊係叫點講3% 嘅啫，其實冇多嘅，即係你買正股嘅話咧，你嗰個賺幅都唔係真係好多咁樣咯，咁所以冇啦，我覺得。譬如寧願你如果真係要搏呢、這個阿里巴巴嘅話咧，可能買翻只港交所短炒咧，可能仲好。咁有朋友就都留言就問啲問呢、這個即係只新股啦，問呢個叫做邊只咧？嗰只叫做係萬國網絡，係啦。我都輕輕講一下，因為呢一間公司佢嗰個招股書我都有立過嘅，不過都係快立，因為我都係好奇在佢配啲數得唔得嘅啫。咁或者講下我一啲嘅諗法先啦。其實內地方面咧，你可以話對於數據嗰啲嘅需求咧好大嘅，即係其實你可以話依好大。咁所以你話 data center 有冇得做咧？有得做，絕對有得做。但同一時間，因為中國太大啦，咁變咗 data center 其實亦都可以話咧，嗰個叫係供應量咧，其實可以無窮無盡嘅。咁而且你可以話呢個好似呢個咩咧？好似即係好似騰訊啊，好似阿里呢一啲咧，其實佢哋做 cloud 噶嘛，係咪 ？cloud 咧，其實咧
係嗰個雲服務啦，咁佢都要有一啲嘅 data center 去做嘅。但係我所認知咧，其實騰訊嗰啲咧應該自己起嘅，因為佢嗰啲佢哋自己本身嗰啲嘅經佢哋嘅流量都可能都基本上即係好似呢個 WeChat 啊，呢個叫做係微信嗰啲咧，佢都係要經呢、這個即係都要用 data center 噶嘛。所以 data center 好多自己做嘅，好似阿里都係。咁所以有個問題啦，你有呢個萬國嗰邊咧，佢可能同呢、這個即係騰訊啊、阿里嗰啲有啲合作，咁同埋佢可能嘅客户咧就未必係一定係呢一扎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咧，即係嗰個發展啊，其實係變咗會即係可能之後嘅時候個競爭會好大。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咧，其實你話如果睇翻佢個業績表現嘅話啦，因為大家我諗有個印象就係好似新意網都係做 data center 嘅。但新業網咧，其實個業績表現咧平穩嘅，即係 O K 嘅，即係佢有去增長，佢唔算好勁，但係起碼平穩嘅，而且咧有息派嘅。咁但係萬國咧，到而家為止咧，其實佢都仲處於虧損嘅狀態，佢係未有盈利嘅，而家都係。咁所以個問題就係話，你買佢，你可能要覺得就係佢個業務可以有啲好大突破啦，可以虧損型啦。咁但係而家得未咧？係未見到個情況嘅，未見到嘅。咁所以你問我嘅話，我對於呢一間公司嘅睇法比較中性，即係預期你抽呢一隻，倒不如真係寧願等下星期嘅時間，睇下只螞蟻金服咩狀況先再諗。但係又我諗唔同咯，即係你可以話萬國呢啲可能都係即係真係短炒嘅，長線都嗰變數咧好大。咁而頂算咧，你又買金服咧，反而你有冇需要咁急去抽咧？或者係個表現係點樣咧？我覺得都真係都係一般般嘅。咁係啦，呢啲係萬國集網絡啦嗰個情況啦。咁你話我抽唔抽咧？其實我又唔好建議抽嘅。我會覺得都真係可能我反應都麻麻地。如果你真係想話 hold 呢啲板塊嘅話咧，倒不如可能揀翻只即係新意網咧，可能更加之理想，會比較好啲。咁最後都同大家又講下啲個別嘅股份啦，因為今日嘅時間，大家見得到啲電信股咧，即係中移動啊、中電信啊、中聯通呢啲咧。升得很誇張的爆上去，有沒有什麼原因呢？其實我沒有的你問我的話是可能炒業績啦，還有可能內地有些叫是 eSIM 的卡 eSIM 卡等等這些消息樣啦。但是三隻股份我經常都說的電信營運商的表現是不 OK 的你看回好像這個聯通聯通條數我未詳細看的，我諗住等埋聽日隻中電信之後咧，先一拼我再睇埋中聯通嘅業績，因為其實業績都好簡單嘅。其實今次你見可以話咧，季度業績咧，對於一啲電信營運商三班嚟講嘅話咧，係極簡單嘅。其實三兩下睇曬嘅啦。咁不過我想睇埋隻中電信出埋嚟咧，先一次過再睇咁樣。咁但係今日個升勢太過誇張啦。同埋又不過又咁講翻啦，即使咁樣升都好啦，你見佢哋個股價嗰個嘅走勢又好，嗰個嘅表現又好咧，其實都仲係唔理想嘅，即係都仲喺啲谷底落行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對於中即係呢啲電信股嘅睇法，都係比較審慎啲啦咁樣啦。都最到最後啦，都要講埋呢一隻啦，爭啲唔記得講，就係只國泰。國泰今朝做出個通告啦，就係裁員，加埋就係叫做係即係係咯做呢樣嘢啦，係咪？我 Facebook 的朋友很多都很感慨的，即對於國泰他今次即可能這件事件都很感慨的我某程度上是的，即可以說我搭飛機即我一向都叫是國泰 的粉絲，雖然我有個都有些不愉快經歷試過的，但是你問他的質素我覺得是 OK 的，但是質素 OK 還 OK， 不過你面對著現在這個的大環境，即係我只可以話冇辦法，因為全球嘅航空業都喺翻即係過去呢一段嘅時間都有個好大嘅裁員嘅情況。咁而且即係你都可以話啦，即係冇即係對於一個營運商嚟講咧，即係當大家試諗下，你每一個月而家係白白燒緊15至20億，其實好傷嘅。當然啦，佢今次裁員，你可以話每個月慳翻5億，有冇用呢？我都坦白咁講翻，如果個疫情真係仲係有比較嚴峻嘅話咧，其實佢再之後嘅時間，都可能要再裁員啦，又或者再要抽水咧，都唔出奇。因為你試諗下，其實而家每一日，就算我當你而家每個月可以叫係個開支啦，減少5億都好啦。你諗下，你個每個月咧都仲燒緊10至15億，咁你如果假設疫情
拖你一年半載的話，你想想你是燒緊百幾億的東西，即係之前政府注資嗰200多億咧，其實快冇曬啦。係啊，咁同埋你而家叫做又即係又又要廿幾億去做呢、這個叫係今次嘅財源嘅一啲開支啦，即係循序嘅開支啦。跟住你之後嗰個嘅業嗰、那個嘅 size， 即係你公司嗰個叫 asset value， 你有機會又跌嘅咯，因為你呢個廣東有 goodwill 噶嘛，即係有商譽呢啲有減值啊。跟住你可能嗰啲嘅飛機又唔知會唔會有機會要賣咁啲出去啊？你唔知嘅，我真係唔知嘅。咁但係點解都好，你每個月其實你燒緊錢嘅嘛，你嗰個嘅現金個水平咧不斷跌緊落去，呢下對個價值都有影響。所以我只可以話咧，好無奈，見到個睇咁樣好無奈。但係個價我唔會睇太過樂觀住，除非個疫情真係有好大嘅改善。如果唔係嘅話，國泰我唔覺得呢一啲即係財源計劃咧會幫到佢太多手咁樣。看天的事，都看天的事，沒辦法。咁最主要是呢扎嘅呢啲股份啦。咁大家如果有問題的話，都可以再留言俾我啦，好冇？咁我就再同大家講一下啲，再分享翻我嘅睇法啦，好冇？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拜拜。